阿炳叔啊，我加入咗建築呢一行之後咧，先發覺起一棟樓真係唔易噶。嗱，好似整地板啊、腳線啊、窗台板同埋天花線呢啲工序咁樣咧，已經唔簡單啦。係噶，國強。不過我哋做得呢行難極都識做嘅，爭在你做得夠唔夠好嘅啫。嗱，不如而家等我呢個老行尊炳叔同大家講下，點先至算係整呢啲木器嘅優質工序咧？國強，你都入咗行一段日子，應該學咗唔少嘢噶啦，不如同我一齊講咧。好啊，冇問題。要做到優質樓宇，就一定要由正確嘅基本工序開始嘅。咁而地板啊、腳線啊、窗台板啊同埋天花線，都一樣係屬於室內裝飾嘅類別嘅。如果要達到優質嘅話，材料嘅質素同埋施工嘅技術都係好緊要嘅。所以喺做之前，我哋一定要先集齊晒最新批准嘅施工圖則，制定一份木器施工程序建議書。英文咧就即係英文都係等我嚟啦，炳叔，即係 Proposed Method Statement 啊。我夠知咯，不過講得慢啲啫嘛。嗱，咁呢份 statement 入面咧要列明施工方法、收貨標準同埋驗收程序，再俾則師批核先得噶。而承建商仲要預早根據圖則、施工章程同埋標書，呈交來源證同埋所需嘅樣本，好似膠章啊，又或者固體瀝青咁樣，俾則師批核至得嘅。咁呢啲材料咧，基本上係分開兩大類嘅，一種就係見得光，而另一種就唔見得光嘅，就好似我見得光，你唔見得光咁啦。我咩唔見得光啊，炳叔？咁唔係咩？你啲後生仔係最中意日頭啊瞓，夜晚至蒲噶嘛？咁仲唔係唔見得光？切，間唔中啫。咁呢啲見光嘅材料，好似地板啊、腳線啊、窗台板啊同埋天花線啊，咁就要呈交3個樣本嚟做日後收貨嘅標準嘅。而唔見光嘅材料咧，好似腳線背部啊同埋夾板、底板等等咧，就要喺安裝之前搽上防蟻油嚟到做保護嘅。咁啲木材同埋製成品運到地盤之後，就記得要擺喺乾爽同埋空氣流通嘅地方，同時要有適當嘅保護，唔好俾佢哋有任何損壞啊！咁其實材料同人都係一樣啫，要有證明嘅。好似我哋咧，就要有身份證嚟到證明係貨真價實嘅香港人啦。咁至於材料咯，一樣都要有來源證明書嚟到證明啲品質係合乎規格至得嘅。不過齋有證書都唔夠嘅噃，管工咧仲要抽樣檢查啲木材嘅質素、尺寸同埋規格噶。咁咪好似阿炳嫂每日都耐唔耐打個電話嚟 check 下炳叔你咁樣咯。哈，你又知？咁你仲知唔知啲木材同製成品仲要用測試標嚟測試含水率呢？知，呢個含水率一定要達到施工說明書嘅標準噶嘛。不過如果因為實地環境嘅影響，嗱，即係好似濕度高得滯咁樣咧，而達唔到標準嘅話，咁點算啊？咁就要揾則師諗辦法啦。嗱，咁材料講完，就要講下啲主角木地板啦。通常採用嘅地板咧就有4種咁多嘅。國強考下你，講嚟聽下。包括有金骨仔啦、方格地板、長條地板同埋無縫地板啊嘛。冇錯啦，不過到咗家陣仲未鋪得住嘅，因為地板管工就要根據已經批准嘅圖則，先將啲地板鋪一次出嚟，做個樣板啊，俾則師睇下有冇問題先得嘅。嗱，就好似我當年去相睇咁，好彩有張相睇下個樣先咋，如果唔係就砸死啦。炳叔，乜你都相睇過噶？講多啲嚟聽下。嘿，多事啦你。講翻呢度。切，咁除咗樣板之外咧，就仲要確保其他泥水工程已經做好晒啦。而瓦仔啊、窗玻璃亦都要清理好同埋裝嵌好晒至得噶。仲有要記得，地台一定唔可以有撲、起粉同埋反沙嘅情況出現。而喺鋪嗰陣時，地台咧仲一定要保持清潔同埋乾爽。跟足以上嚟做咧，咁啊真係為之優質嘅準備功夫啦。